紅日照海上，清風萬轉涼。遇着美景重重山中，星山上，海鷗拍翼鸳鸯，遙談眾聲響處。無奈我不知方向，係嘛？嗱，葉龍師傅，係，今晚預你㗎嚇，我而家仲要揾人幫手啊，係啊，報道緊佢話係啊，係啊，其實你都得嘅，我唔好啦。哦，知道啦就，你幫你坐下葉龍師傅隔離得㗎啦，啊，你學到嘢啊！今晚幫手睇相啊？好，收入冇問題。係啊，冇問題啊。OK，可以。師傅話點咪得？啊，得啦。好。其實我係想揾你哋多啲實例，得唔得啊？得啊！你兩個一齊啊？好啊，師傅，我唔明嗰啲去問你喎。陰宅嚟講啊，或者係以三合為主嘅啊，咁樣就係由於即係講到元運咧，我哋話所謂剛才話子山五向咧，子五向咧係三元不敗之地，意思啊，我唔理乜嘢風水啊，尤其喺華南地區，大家喺除咗陰宅、陰陽宅嘅風水論係相同嘅。如果你買間樓坐北向南，北邊嘅風我哋叫朔風。我哋廣東人最怕叫朔氣，咁我得住佢，吹我唔到。前邊係南邊，當喺秋分之後，即係冬至慢慢啦，太陽南回歸線，南回歸線時咧喺南邊咧，太陽喺東面啦，但係喺冬天太陽喺南邊喎，係咪冬暖夏涼啦？咁所以大家不論陰陽二宅，向南嘅樓值錢好多。佢呢個脫靴，即係喺墓葬裏邊咧有。嗱，呢啲叫做沙手型，即係你兩邊咧。嗱，我哋成日話有日大家同我太多，但我哋成日隻手咁啦。嗱，左青龍白鳳呢個結穴嘅地方，咁呢個穴咧，有時佢係條件夠唔夠啦，人工再做一個沙手，淨係做沙頭嚇，咁未必係雙重沙頭。青龍白虎咁樣。係啊，冇錯，等佢保護個穴場。各位，好，大家好。一陣間你哋等佢睇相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。後邊坐得好遠，睇唔睇到我哋啊？係話聽到我啊，我塊面係咪好紅啊？點解啊？見到你哋個有啲驚啊，飲啲酒嚟壯下膽。嗱，中間裏邊咧，我有好多啲係入室弟子，甚至有啲咧係有唔同嘅技能嘅。譬如話有啲係坐喺度嘅師傅，有啲咧係玩塔羅牌，有啲係玩八字，有啲咧係數字嘅占卜，有啲係紫微斗數。其實冇所謂㗎。你中意咧，你可以一坐低
你可以第一句問佢，佢話啊師傅啊，你要問嘅嘢我想問妻財子祿咁樣，咁你就睇下佢用乜嘢方法，咁我就希望可以滿足晒我哋呢一團5車嘅團友啦。咁你可以睇完一個之後，你問第二個睇完之後問第4個，你都可以問同一個問題。有啲人會用塔羅牌，有啲人用紫微斗數，有啲人用八字。其實你係當一個 party 咁樣玩得㗎啦。好啦，咁麻煩開始喺呢度幫手啦，唔該晒。我係咪大師兄嘅呢個位？師哥，排第2，嗰時咧就慢慢水到渠成，咁你就唔會咧咁畏首畏尾去做咯。呢件事係你嘅心願，我知嘅。你嘅相有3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，聰明外露，個個以為咧你係一個咧好醒嘅人，啱啱相反，鱷魚頭老襯底，個樣俾人感覺咧就要好醒目。呢個係第一樣嘢。第二，你做嘢太急。你要嘅係嗰種好體貼，好知道你想點，又唔需要你講，又知道你辛苦，又知道你咧想要嘅嘢嗰種錫，而唔係話純粹咧係佢對你好日嘅錫。呢個相係要結咗婚之後咧，佢先至識得放鬆自己啊！以前唔識㗎，以前做啲嘢上嚟咧，要求自己好高啊，同埋咧唔敢俾自己太開心啊。做完嘢之後咧，唔敢俾自己太過享受個成功感啊，因為驚唔好啊、乜乜啊咁樣嘅。但結咗婚之後咧，開始慢慢釋放啊，冇咁重咧，就覺得人梗有會有瑕疵，人梗會有錯啊，慢慢嚟啊。所以佢對嗰啲靚嘅對白啊，對嗰啲好嘅説話咧，你係可以咧好欣賞啊。而家你出年咧，出呢2年咧，雖然講真好難差，但因為你個相咧都冇咁多介意，咁我又唔係同把車講咧，其實傾婚嘅時候，你要知道佢嘅一定我為咗唔啱。嗰班人長命，懶行嗰啲咧全部死晒，就只有後尾全揾嘢做。師傅，好10年啦，係10年啦。哎呀，你交咗個掌門俾我咧，係嘛？10年冇咁樣斟茶俾你啊！哇，好似好重手喎。普通啦，接我20蚊紙啊！嚟，睇下先，有冇簽名㗎？身體健康。我今日嘅成就係師傅你俾我嘅，係啊。中就不言中啦，身體健康。好，多謝。係，飲啖。係好味啊！我師娘畫嘅，係啊，有2幅係哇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咧仲有意思啊！呢個白頭翁嗱，嗰啲白頭到老啊！哎呀，多謝師傅，富貴吉祥。蝴蝶雙飛，2隻白頭翁啊！
多謝啊，龍哥。係啊，我專登嚟借個機會多謝你哋啊。係啊係啊，多謝多謝。係啊。呢條龍長嘅排都排唔到。哎呀，我想睇你㗎。我咧係你嘅YouTube 嘅粉絲啦，係啊認識你啦，跟住認識你之後，我諗你師傅咁犀利，究竟佢個師傅係邊個咧？跟住我就上網揾，哦，揾到師公啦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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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去想揾佢本書啦。係啊係啊睇咗一排之後咧，嗰本我係滴眼淚出嚟，我覺得真係好好用，好好教學。嗰本書最精彩係60格子。如果你有學八字嘅話，嗰本書咧，命數嗰本書咧係好系統性。啊，你識貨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嘢你又睇唔到你哋相咧，係啊。多謝師傅啊！多謝師傅啊！好精彩啊！琴日啊，唔係，係啊，即係睇唔晒咁多個咯，所以唔好意思啊，係啊。佢已經幫到手啦。啊，係啊，唔好介意我講嘢有時得罪人啦。一定要咁直啊！咁犀利。邊學到嘢啊？哦，係。多謝晒師傅你係啊！琴日睇唔晒咁多嘅，多謝晒師傅，多謝晒。所以唔好意思啊，係啊。冇開心啊！我老婆話要睇你啊，但係我一路都冇時間睇到你。多謝晒，成個旅行團多謝晒。多謝。係啊，我睇唔晒咁多。搞得好好啊！佢哋啊？你啊！其實我想睇你哋。快啲啦！贈佢女重點咧，我 YouTube 追到你不得了，跟住你而家變咗你粉絲。多謝晒，其實琴晚未必個個睇得到，係啊，但係有時語氣重咗，唔好得嬲師傅㗎嚇，係啊，啊多謝晒。